始終如果你哋係想學，點都係一定跟翻師傅，起碼正正宗宗咁樣去帶領你啊。有陣時我覺得有啲嘢可能佢自己睇書係誤導咗自己嘅。大家記得點讚、訂閱同分享，因為你哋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推動力啦。如果大家覺得我嘅影片對你哋有幫助嘅話呢，我都好歡迎大家請我同老師們飲杯咖啡。自己人生，自己話事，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我係阿娜，身邊有資深塔羅老師 Yubi。你好啊，娜娜。係啊 ，Yubi 又歡迎你上嚟同我傾偈啦。嗱，今集咧，大家又見到我哋一開始咧，見到台面上有好多唔同嘅卡牌啦。如果大家係搜集開塔羅牌咧，或者係一啲唔同類型坊間嘅卡牌咧，有啲真係好抽象。冇錯。咁嗰啲咧，好明顯地，我而家呢一刻嘅我就唔會選擇嘅。我係中意啲比較確實啲、確切啲，早一眼望埋去，以我呢個唔識嘅人我都解到嘅，咁我就會傾向嗰類型嘅牌咯。係啦，但係有好多其實好你哋可能認為好模糊嘅牌咧，其實可能對好多師傅、對好多塔羅牌師嚟講，嗰啲先係對佢哋最有感覺。我又點解咧？我想請教翻師傅。因為其實有陣時佢哋睇嘅嘢係用咗佢哋第三眼睇嘅，佢哋喺上高攞落嚟。正如我有一啲外國有啲好犀利嘅師傅，其實佢睇白牌都得㗎。白牌真係吉嘅，冇就一張白面，一張白面。咁佢個真係嗱，呢啲就真係純粹我哋覺得係真係攞緊上邊宇宙落嚟嘅，佢個信息佢就真係唔係睇畫面。咁但係真係呢啲萬中無一啦，應該真係唔係個個都做到喎。冇錯啦，咁可能有陣時佢睇嘅嘢，如果以前嘅人能夠可能佢運用到一啲佢哋第三眼嘢，佢哋可能睇出嚟嘅係都係好模糊㗎。但係佢用好模糊嘅姿勢係將佢演繹為一個圖像化，話翻俾你聽，成件事應該係點樣咯。好啦，咁你講到呢一樣嘢，我又問翻老師啦。咁如果係一個普通人嘅話，咁我應該真係揀啲具體啲嘅，定學你話齋揀啲虛無縹緲啲嘅咧？但係如果你講係初學者嘅，因為真係我都聽過你講咗好多一啲 PM 我哋嘅網民啦，係啦嘅觀眾留言，其實有好多人原來係自己睇書，自己睇網上一啲資訊，然後係冇跟個師傅學。係，因為大家都覺得而家資訊咁爆棚發達嘅年代，就可以無師自通啊嘛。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就咁攞副牌幫自己，我覺得冇問題嘅。如果都係嗰句，如果你去幫人哋咧，就未必啦。點解咧？其實裏邊有好多教學生，仲有好多樣嘢，就係好多 case study 啦，好多你要同個先生有交流啊。咁可能有好多佢哋自己嗰行有啲秘技，因為始終師傅見得嘅嘢都比較多。咁呢個就引翻去，真係你學習書本上邊嘅嘢，同你實戰經驗嗰樣嘢嘅累積又唔同噶咯。冇錯啊！咁正如好似我之前一直都同阿娜你討論過，啲牌其實啲好古老嘅牌嚟嘅，我點樣演繹為現代嘅嘢？係啊。呢個其實大家都會有呢個 concern 啊，特別係揸住我哋叫做嘅最多人用先啦。暫時目前嚟講，可能就係呢個維達啦、Rider 啦，或者好多塔羅師都建議啊，大家入門咧就真係學翻傳統嘅韋特塔羅先，因為就係真係最源遠流長，或者係最貼近翻以往嘅一啲牌日流傳落嚟嘅嘢。咁但係就學完晒嗰個牌意之後咧，實際喺日常生活之中嘅應用咧，其實咧真係都要花少少時間或者花少少心思去點樣將佢古代嘅嘢結合現代嘅嘢，將佢轉化。冇錯啊！咁同埋我都話仲有好多師傅未必用 Rider 嘅，可能好多師傅用 Thought 咧，嗰一隻嘅塔羅牌都係更加抽象嘅。係，但係可能對嗰啲師傅嚟講，喂，呢個先至係我覺得最有 heart 最攞到靈感嘅嗰樣嘢。所以如果你話你去初學冇問題嘅，自己輔助自己嘅，好似阿娜話齋呢啲嘢最緊直接啦。
我覺得啫嚇，係啦，完全係現代嘅圖像啊，現代嘅圖案，咁我覺得呢啲係冇問題嘅。但係當然我哋做咗塔羅牌師咁耐，其實呢啲古來嘅卡牌其實有佢嘅能量，有佢嘅能力嘅。咁但係點都好，我覺得始終如果你哋係想學，或者你係想要一個點都係一定跟馬師傅，起碼正正宗宗咁樣去帶領你啊。有陣時我覺得有啲嘢可能你自己睇書係誤導咗自己嘅，同埋就係你會係打困籠，你冇人問咧，就可能越轉個牛角尖越深啦，咁啊出唔翻嚟。咁同埋我時都係會覺得係實戰比你書本上面嘅嘢更加重要。你跟老師學咧，有個好處就係，除咗老師可能會有啲嘢會糾正到你之外咧，就係佢可以將佢嘅經驗，尤其是其實你知解牌啦，而係嚟嘅客戶係五湖四海㗎嘛，咁有唔同嘅性格啊，或者佢哋有唔同嘅一啲特質嘅嘢，咁你點樣去應付啲客人咧？點樣幫佢哋解決到問題之餘，又唔會大家產生一啲矛盾咧？咁呢一個我覺得真係呢個工作上面嘅技巧嚟㗎，係需要去學。其實呢啲都係一個藝術咯。呢個真係因為你去到要去面對客人咧，其實如果你真係去到要做塔羅牌師或者老師，我反而覺得你哋係需要真係多啲要去揾個師傅，或者真係多啲實戰，因為你去到師傅某一個級數咧，你每講一句説話都係一個責任嚟嘅。因為聽你嗰個客戶去接收嘅話，你有時如果你表達得唔好嘅話，佢又真係吸收晒解牌者嗰個信息嘅話咧，會影響到自己嘅心情咯，同埋真係解錯咗就好大件事嘅。同埋仲有一樣嘢，錯唔緊要，但係會影響嗰個人嘅一世。一個塔羅牌師，你專業嘅操守，你都係要揸住咯。即係有啲嘢係，因為你每一句説話會影響佢嘅後面嘅人生咯。做老師又好，做師傅又好，有時咧真係都要有一個社會責任啊，唔係你講乜就乜嘅。好多陣時你講之前，你係需要細緻咁樣去思考下，睇下究竟個接收者同你共唔共情到啦，同埋你點樣令到個説話可以唔好令到佢越跌越 down 啦。係啦，同埋即係如果我嗰排啦，我就唔問生死，即係盡量就算你睇到都唔好講。即係呢啲真係你要揸住嘅指引去做，影響好大，影響好大嘅。係咁唔係話你準與唔準，我覺得如果真係好準，嗰個就係神啦，就唔係人啦。你去到某一 part，你講嘅嗰句説話，係好緊要咯。等於我哋初最早期咁講啫嘛。就算你睇一個醫生，你都要睇。second opinion 係啦，好多個即係一啲好嚴重嘅問題，你都唔係一個單一揾一個或者一個老師去問啦，可能你都要問幾個人去即係去俾你一個見解啊，一個意見啊咁樣樣咯。據我所知，阿 Yubi 老師都會真係又再教翻多啲牌咯，即係放翻多啲時間喺教牌上邊咯，係嘛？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咧呢排，我哋收到好多。即係 PM 或者係想同我哋咧有合作嘅機會，咁我又覺得我哋如果以嗱你而家嚟緊落嚟嘅走勢啦或者計劃啦，我覺得係我哋同塔羅即係可以好多嘢可以結合啊，可以聯成好多大家身心靈嘅即係同業啦嚇。咁亦都因為之前我有一段係1週年嘅感言裏邊，亦都呼籲咗，如果大家係各行各業朋友都想同觀眾分享你哋自己嘅一啲好嘅產品、好嘅服務，都可以聯絡我。相信呢個吸引力法則喎，即係我發覺我講完之後，亦都真係收到一啲朋友嘅 PM 或者可能係洽談一啲合作嘅機會啊，或者點樣。咁呢樣嘢我又真係覺得對我自己嚟講有幾喜出望外喎。係，咁我覺得其實吸引力法則，只要你好好咁運用，其實我覺得運用緊係真係會成事嘅。同埋你係用家，你覺得點咧？我覺得就正如我之前所講啦，即係好簡單地，你唔需要話有啲咩好特別嘅過程啊，又要齋戒沐浴啊，又點樣？其實你只有真係你諗多啲，你真係發放多啲你自己嘅正能量。咁當然啦，你諗呢個正能量就唔係真係你病埋屋企乜都唔做嘅，即係同一時間可能你都要即係接觸多啲人啊，或者可能係聯誼多啲嘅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你個正向正念好多時會吸引到一啲類近或者同你有相同頻率嘅人。
去接觸你。冇錯。咁透過接觸嘅過程，其實你就可以將佢就顯化到你需要嘅嘢嚇。咁當然呢個係我自己一啲嘅感受嚟啦。咁又係咪可以放喺每個人身上咧？我唔敢講，但係純粹呢個係我自己好私人嘅個人經驗分享啦。咁樣因為真係阿 Yubi 老師一直係呢幾個月目睹緊我成個嚟緊自己話是諗緊嘅方向流程，咁所以佢就會對我呢件事都有一啲好深刻嘅體會嘅。對我嚟講，其實你係一個好 amazing 嘅，即係有啲嘢我發現係一步步用緊你嗰個吸引力法則，係完成咗好多個任務啦，好多個 task 完成咗咯。唔係都係喺度好辛苦地揼緊石仔啊！係咁所以就係你見到阿蘭我咁辛苦，我希望大家真係多多支持啊！又係嗰句。記得未訂閱嘅訂閱，咁啊訂閱咗啊，繼續就撳個 like 啦，或者係俾啲 comment 我哋，等我哋可以繼續改進啦。咁亦都係好似我剛才所講嘅，咁如果大家係我哋身心靈界嘅同業，想一齊去聯成一啲活動啊，或者係想揾我一齊去拍一啲片嘅咧，我都絕對歡迎大家去聯絡我嘅。咁我嘅聯絡方法咧就喺呢個留言區嗰度有，咁大家可以透過呢個 Facebook 啊，透過 IG 啦，或者透過 WeChat 聯絡我嘅。咁咧就嗱，今日好開心啦，因為聽到老師講解之後咧，咁以後大家咧即係揀牌就唔會話一頭煙咁樣，唔知點樣揀啦。咁今日咧就再次多謝老師先啦。咁我睇下下一次會同老師傾啲咩話題，或者如果你有啲咩特別想知想聽嘅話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咁我亦都會再請阿老師同我哋解答嘅。我哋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我哋下集見，拜拜。